盡快就座啦。盡量坐近中間啦，坐近中間。代表咧漢語聖經協會董事會同埋我哋全體嘅同工，我哋總共咧有33個同工咧嚟到咧係多謝每一位嚟到參與我哋嘅工作。我哋從來都冇想到漢語聖經協會喺香港荔枝角嘅辦公室，可以服侍到一個喺今日沙地阿拉伯工作嘅一位朋友，係我哋自己嘅同胞，去睇一個嘅福音小冊子。所以再一次多謝每一位嘅弟兄姊妹，你今日嘅參與支持我哋咧，係真係可以令到聖經傳萬家，救恩臨天下。息間裏邊嘅我哋整個步行籌款嘅，從頭到尾都求你自己親自保守同我哋同在，亦都求你保守我哋每個人嘅安全，保守我哋咧能夠咧喺當中裏邊咧係有平安。我哋願意你同我哋一齊去行，去完成整個嘅步行嘅呢一個行程。我哋願將一切頌讚榮耀歸俾三位一體嘅真神，奉耶穌基督嘅名字祈禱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楊博士、等生、李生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嘅步行咧就可以正式開始㗎啦。出發啦！